有少少喊咁口咁樣講呢個，哎呀早知道唔係湊熱鬧啊，咁講真咧嗰句咧我睇見嘅話咧，我都話，哎呀好彩冇派我嚟深中通道呢條線嘅，因為咧呢條橋100年嘅壽命噶嘛，咁樣你即係話你今日唔行，聽日行，聽日唔行，後日行，你而家行完幾快脆啊嚇！頭先咧係周六日都塞咗少少，頭先我哋喺入橋嘅時候塞咗少少，佢嗰邊係隧道，呢邊係大橋咁樣啊，塞咗少少，但係咧嗱而家到咗呢邊係翠坑㗎啦，已經到咗中山啦，寫住翠坑集團咁樣，咁快又到咗中山㗎啦，但係咧我哋會再去江門咁解啫嘛啊，最跟住而家去茂名都快1個鐘啊嚇！有啲朋友高州邊度？高州咧就屬於茂名，中國嘅水果之鄉。我哋每年嘅話咧就經常講嗰個咩荔枝龍眼啊，最早成熟嘅話，最多嘅話咧喺中國嚟講就係嗰個茂名市多咁樣。其中呢個高州就係茂名市咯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公司有時帶團去嘅一個 show 啊，叫做千古情啊？有冇朋友睇過咧？佢個冼太夫人啊，佢哋講嗰個啊，佢個即係話佢起家之地啊，起兵之地啊，同埋統一嶺南之地就係高州咯。嗰陣嗰邊就發展得比較好咯。跟住咧冼太夫人啊，我哋呢邊可能冇咁出名，但係咧你去到茂名嗰邊年年搞年禮啊，或者拜嗰啲人啊，你即係等於我哋呢邊有時靠海嗰啲人拜邊啲咧？拜嗰個媽祖啊，定咁樣啊嘛，甚至澳門嘅名都叫媽閣咁樣啦。你去到茂名嗰邊咧，嗰啲人通常祈福嘅時候拜邊個人咧？就拜冼太夫人，就係唐朝嘅時候就帶兵統一嶺南，使嶺南嘅局面啊得到和平啦。有時和平係真係好珍貴嘅，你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啦。有時雖然咧都唔係話整個世界最幸福、最叻、最豪華、最奢侈嘅生活咁樣喺度過住，但係至少我哋都唔係好似烏克蘭啊、俄羅斯嗰啲咁樣啦，日日喺度即係咁樣就日日喺度過住，周唔周會嘣一聲，周唔周嘣一聲，大家都冇心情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所以即係話個嘅生活過得去差唔多，就算係好幸福嘅一個事情咯。呢個高州嘅龍眼乾啊，就可能淡少少，但係咧係純呢個龍眼乾，去咗皮去咗核就曬俾大家嘅嚇，有興趣可以試試。煲湯又得，空口食又得，我嗰日空口食都食咗半包，